好啦，咁歡迎晒我哋全球嘅網民咧，禮拜二咧收睇我哋咧風生水起啊嚇！咁啊今日嘅風生水起咧，我坦白講，我唔呃所有嘅觀眾嘅。今日係錄影嘅，點解要錄影咧？咪就係因為琪琪要去做明星啊！過氣嗰隻，唔係因為咧，琪琪咧喺啱啱今日咧出嗰呢一集嘅時間咧，佢就幫電視台拍緊嘢，話去做明星，咁所以我哋唯有錄影啦，就下你啦，係咪？係啊，嗱，真係俾個機會你同雨河神大明星一齊做節目係啦 ，OK， 真係俾面啦，俾面啦。咁啊，雨河神咧，因為而家咧喺坊間咧，無論喺香港咧，或者咧即係咧東南亞咧，係突然間好多人對佢有興趣，咁所以咧電視台咧就要邀請佢去拍攝電視節目啊。咁所以就阿雨河神咧，所以就要去做明星。咁咧變咗咧，我哋今集咧就係錄影嘅。咁但係今集錄影咧唔緊要 ，OK， 因為裏邊嘅資料咧係非常一定要儲低嘅。嗱，嚟緊仲有幾日啫，咁就已經係咧，即係農曆嘅7月啊嚇，7月咧就係鬼月，OK， 咁啊過往咧好多樣嘢咧都唔做嘅 ，OK， 咁就盡量避咗佢啦。咁啊原來鬼月咧係有個叫鬼月殺嘅嘢啊，嗱今日咧就講啦，咩叫鬼月殺啦？嗱交俾你啦，嗱呢個你專門啦，啊 OK。咁啊，首先咧，大家其實就可以總結一下，即係可以發覺一下乜嘢叫鬼月殺？你聽我講，農曆1月咧就係過年啊，好多神啊嗰啲噶嘛，係啊，好多神啊，好多大嘅嘢啊。咁佢一對沖嘅7月咧就係啦，就係鬼啦。哦，係嘛？神就1月，1月就係神月，7月就係鬼月。哦，咁點解成日都話係7月份鬼門關大開咧？就係因為神月即係農曆嘅1月。佢就係艮卦，艮卦，艮卦就係鬼門啊嘛。係，但係咧佢係沖坤噶嘛。係，坤就係你就當沖天門啦。但係坤月咧就即係話未申2個月就咁啱係農曆7月咧，就係沖艮嘅。哦，沖艮就係鬼門啦。咁嗰棟鬼門一沖就係開鬼門啦，所以就成日都話。農曆7月份啊，就鬼門關大開啊！其實首先就有個咁樣嘅原因。呢個原來同玄學有關係嘅，就係頭先講啦，就係嗰啲咧就衝落去，所以個門就開咗，係咪？係啦。咁乜嘢叫做鬼月殺啊？即係呢個月原來係有殺嘅。其實可以講話係殺，其實咧即係話點樣講咧？即係再準確啲講，其實就係即係因為佢係。衝開咗鬼門咁就對於一啲時運比較低啊，或者有啲人咧佢係確實係好夜返啊，或者種種方方面面啦，咁佢就容易會沾染到嗰啲唔乾淨嘅嘢。係啦，唔乾淨嘅嘢啦。所以今日咧就農曆7月咧，即係呢個鬼門關開啦，咁亦都有咧一樣嘢咧叫鬼月殺啊嚇。咁啊容易咧就陰氣咧喺呢個月裏邊咧就相當之犀利嘅，就會搶
你原本陽間嘅你嘅財運啊，咁所以今日咧即係咧宇學神咧，咁佢就會教啦，財運麻麻地嘅人咧，就一定要學7樣嘢，學7樣嘢咧就係避開呢一個煞啦 ，OK？ 咁啊嗱，一陣間學足7樣啊嚇，因為今日嘅時間係短咗嘅1個鐘嘅啫 ，OK？ 咁咧就變咗咧就要學一學，阿 Tristan 你都喺度噶嘛，係咪？咁同我哋一齊啦，係咪？係。咁如果你我想講啲農曆7月你有咩唔做㗎？通常就少啲去夜街咯，但係我都會，因為我其實比較中意夜晚做運動嘅，即係跑下步啊，做 gym 嘅，咁就有時驚嘅，即係因為我始終我住嘅你都經過我屋企比較郊區啲噶嘛，夜晚都會驚少少嘅，所以就會少啲出夜街啦。同埋你盡量農曆7月唔好行陰街柳巷啊！你知咩叫陰街？因為我哋嗰度好多樹啊嘛，你知道？嗱 OK，嗱咁樣講。咁咧，一陣間記住，有啲街咧，其實如果咩嘢叫陰街咧，嗱，每個人命水唔一樣啊嚇 ，OK？我揀鋪頭咧，如果我要開鋪頭咧，我就揀陰嘅街嘅。哦，係，因為我條命嘅問題，我成日都話咧，我去大街大巷開咧，譬如彌敦道咁，我係嗰間鋪頭唔會發㗎，咁我就要去陰街開啦。陰街嘅意思咧，就唔係一定係啲即係地庫嗰邊嗰啲陰街。唔係嘅，嗱陰街就係點咧？可能係一條街 ，OK 都大嘅，但係佢永遠冇太陽曬到嘅，但係佢都大嘅。咁咧嗰啲叫陰街，即係太陽曬唔到嘅地方 ，OK。咁就柳巷就另一樣嘢啦 ，OK。柳巷就係嗰啲咧，平時俾嗰啲人咧，即係去尋花問柳嘅地方 ，OK。阿榮業唔知嘅，佢知嘅，佢唔知嘅，佢點會唔知？佢大個㗎啦嘛，係嘛？但係我就好少去陰街柳巷度去尋歡嘅。咩啊？我就好少去陰街柳巷度尋。嗱，陰街就未必有得尋歡喎，陰街好多鋪頭嘅喎，係啦，陰街係好多鋪頭嘅，但係柳巷就係另一樣嘢啦，OK。我呢度咧，既然咧佢話你唔知就算啦，俾你唔知啦。呢度我就再補充一下啦。好啊。其實咧，你講嘅呢一個咧，都仲有一個就係陰陽分界嘅地方咧，就最唔好去。咁邊啲係陰陽分界嘅地方咧？就係嗱，頭先我講咗啦，陰街就係一啲太陽曬唔到嘅地方啦。OK，柳巷就係嗰啲有色情事業嗰啲街啦，係咪？咁嗱，呢啲叫陰街柳巷 ，OK。咁而乜嘢叫陰陽街咧？就要聽下咧，即係琪琪講啦。嗱，你會發覺咧，有啲地方就咁隔一條路，嗰邊好旺啊，另外一邊就好淡啊，拍烏蠅成日都旺鋪轉讓咁樣嘅。嗰啲就係陰陽分界啦。哦。咁仲有一種就係咧，朝早好多人嘅。夜晚就一個人都冇嘅，好似啲寫字樓啊、學校啊，成日都話有鬼㗎嗰啲咩啊嘛。佢其實都係一種陰陽分界嚟㗎。叫陰陽分界，我第一次聽嘅啫，叫陰陽街。OK。咁你第日請我多啲上嚟咧，就 OK，經常有得聽到啦。唔係，我好中意學嘢同聽嘢。咁呢啲陰陽街要小心咩咧？即係就係因為佢啱啱陰陽嘅隔住。就係最多嗰啲，即係其實相當一道門嚟㗎啦。嗰個就係門口嚟㗎。即係陰陽街就係一道門嚟嘅，佢哋就喺嗰度走上嚟啦。係啊，而且就係好多㗎啦，就係嗰啲就係喺嗰度好多啊。咁同埋一啲咧，就係你啱講嗰個陰街咧，仲有補充嘅，就係好似長年唔見陽光嘅室內啊。明。即係例如戲院入邊。佢係一定冇窗㗎嘛？明啊，呢個明。咁同埋就係嗰啲夜場啊。夜場咯，即係嗰啲酒吧。係啦，佢又係冇窗㗎，係啊。係。咁同埋咧就係有一啲街巷嘅一邊係好旺嘅，然後一行到內街就突然間好靜啊，嗰啲後巷啊嗰啲，嗰啲都要小心，係嘛？嗰啲都係。OK，嗱，因為最近咧，可能咧，即係咧，我哋都講啦，即係咧，因為咧，赤馬年啦，咁大家要小心咧，就係一啲嘅，頭先我剛才講啦，就嗰啲夜店啦 ，OK，因為前陣子都發生咗啦 ，OK，我有個朋友咧，好中意夜店嘅，咁咧我就話啦，嗱，你而家去夜店唔緊要，要學一樣嘢。入到去夜店咧，記住望下邊度係逃生嘅地方，望下邊度係逃生嘅地方。
盡量將你張台咧就坐近逃生嘅地方。有啲咩事大嗌啊、火燭或者咩咁咧，你記得就係你後邊嘅呢道門咧就可以跑走啦。呢個一定係要學，尤其是之後嗰幾個月，真㗎嗱。我唔係你知我人咧，又唔會唔俾人去玩嘅，但係我又會叫大家會小心啲，即係有啲嘢要記得，即係越人多嘅地方咧，你就要望一望你嘅逃生嘅地方喺邊度啦。OK， 係啦，OK， 係啦，我暗沉啲啫。好，即刻馬上教。OK， 頭先你講啦，去夜店你都會去㗎嘛，係嘛？都會嘅，係嘛？但係就少啲咯，呢啲月份就會。真係嗱，呢啲月份就要少。仲有補充一點啦，補啊！其實咧，補埋個青天都得。唔係，又講粗口，我而家話俾你聽，你每講一次粗口咧，我罰你錢。我無端端好啊，我錯啦。嗱，即係7月14唔好去夜街啦，咁樣係嘛？其實我哋依家現代咧就即係燈火比較通明咧，都唔怕啲嘅。因為咧，我以前喺嗰啲農村嗰度學法咧，我就真係明白點解7月14唔好出夜街啦，黑麻麻嘅。係我一出到去嗰個門口啊，然後伸手不見五指嘅，真係伸隻手落去，然後我揾部手機咧去照路啊。係淨係照到前面啲啲嘅咋，係啊！嗰啲就真係詐忌啦，詐忌啦，係啦。7月反而有一樣嘢我係好真係會比較會避開就係落水嘅，因為夏天咧，我每年都會有即係去遊船河嘅，即係一班 friend 遊船河，我就會避開7月節成個農曆嘅時候，我一定係7月節之前搞，或者7月節完咗先會。非常好嘅，非常準確，係啦。喺隻船度搞啲咩啊？唔係遊船河咯，遊船河曬太陽啊，着曬啲泳褲啊，3點水啊。人哋着對襪咋？咁起碼都有着啦，係咪先啊？嗱，我又唔介意，我又唔介意啲人淨係着對襪去曬太陽。聖誕襪咁樣，都幾風光無限啊！OK， 好啊，同埋又。都仲喺香港境外嘅，境內嚇。係啊 ，OK， 咪出到公海咪得咯，係咪？就咁着對襪曬太陽都幾靚。OK， 好啊 ，OK， 好啦，呢度咧今日咧教大家7招啊，咁學識呢7招啦。既然我哋頭先講到陰陽街，不如第一個就講陰陽街啦，因為你有一條都係㗎，係咪？係嘛？邊條？陰陽嗱。一定要去一啲咩咧？就係咧陰陽交界處咧，就長期唔見光嗰啲咧，就盡量避免啦。嗱，呢條咧，一早已經寫咗㗎啦。OK， 睇唔睇到邊條啊？第4啊，第3啊，睇唔睇到啊？第4啊。唔好去一邊旺一邊唔旺嘅地方。原來都有寫到係。梗係啦，提你啊嘛，唔使提我㗎。真係，我哋阿 Kristen 真係細心啊！係啊，嗱，你睇下個後邊打咗啦，嗱 ，OK， 邊個得 Kristen 就邊個得天下，一家文化咯 ，OK， 係嘛？你都仲未有心上人啊嘛，係嘛？幫你推下啦，OK， 邊個得到嘅興趣着襪係，好中意呢個。好中意呢個興趣曬太陽，淨係着襪係嘛？係嘛 ？OK， 或者好似我咁樣攬條圍巾，但係就乜都唔着嘅，係啦，襪都唔着啦。OK， 咁都得嘅。OK， 好啦，好嗱 OK， 咁呢一條咧一定要提一提下㗎啦，係啦，就係咩職業就係護身符啊？呢條啊職業係護身符啊？係啊，係啊，嗱，即係有好多嗰啲做警察啊、醫生啊嗰啲咁佢成日都消防員成日都見到嗰啲唔係咁好嘅嗰啲場景啊嘛，佢哋唔驚㗎，係，同埋嗰啲嘢咧唔可以害佢哋嘅。哦，因為係幫人服務啊嘛。因為呢個係佢嘅天職，係個天叫佢咁樣做嘅。如果你咁搞佢嘅話咧，佢就係犯天條。哦 ，OK。所以咧，着嗰啲制服啊、乜嘢啊嗰啲咁樣，即係反而係相關從事嗰啲嘢啦。佢唔怕嗰啲嘢㗎。
好啦，簡單啲嚟講，即係話咧，原來個職業咧，如果有啲職業咧，本身就會有一個護身符噶啦。而呢個護身符咧就係幫人啊，譬如一啲嘅警務人員啊、消防員啊、護士啊，嗱喺裏邊咧就有一個幾特別啦，佢又要着制服，但係佢又唔係保護我哋嘅，咁保安算唔算咧？保安都可以惡啲啦。保安就要惡啲啦，即係呢個月裏邊惡啲。佢話原來呢啲咧着咗制服嘅人咧係一個護身符嚟嘅，就唔怕呢啲咁殺氣嘅地方。OK，咁但係如果一般人咧，就盡量農曆7月要避開呢一個鬼月煞咧，就唔好去剛才頭先啦，宇河神講得，就係嗰啲陰陽交界處同埋陰街漏巷，即係榮業最中意嘅。榮業 OK。係咪 Kristen 最中意？係啊，真係㗎！農曆7月咧，盡量咧頭先講啦，就唔好去陰陽街。咩叫陰陽街咧？其實好特別嘅，嗰啲街咧你一睇就知㗎啦。OK。係。真係隔依一條街，隔離就唔旺㗎啦。係。咁嗰啲咧就係陰陽交界。嗱，以我所知啊嚇，有一條就係啦。OK。銅鑼灣啦，OK，好多人啦。你知唔知有啲鋪係永遠租唔出㗎？就係啱喺近住告士打道，係有一個好大型嘅商場咧，嗰度啲鋪係永遠租唔出嘅。係你差唔多開晒名啊！到時候你小心啲攞車嗰陣時，俾人仆你啊！我都冇開到名，告士打道唔係啊，都唔知道。係，反正就係差唔多嗰啲啦，係啊。係啦，咁嗰個商場好特別嘅，嗰啲鋪咧係永遠都唔係幾租得出嘅。佢嗰條街就係陰陽街啦，就係爭一條街嘅啫，就真係由好旺變為唔旺啦。OK，咁咧呢啲街咧就叫咧即係咧喺呢一個農曆7月啦，亦都盡量少去啲啦。OK，因為嗰啲街係聚積咗好多嗰啲。係啦，我哋叫冤親啦，我用冤親去形容佢哋啦。好容易撞到㗎，即係尤其係嗰啲人時運低啊，再行嗰啲唔好嘅地方，反正發生任何事都係天時地利人和，時間地點人物。我好信3個結合埋，即係如果最近都好似有少少不在狀態咁就唔好行嗰啲街啦。係。但係你話，我最近都時運高，旺嘅。咁行下都無妨。係啦。人旺就行邊度都冇所謂。咁同埋有一啲，我本身就喺嗰度做嘢嘅。你咁旺，你咪應該瞓喺墳場度攤下咧。可以啊，我唔怕㗎。我知。係啊。咪即係我想形容俾大家聽，以佢咁旺 ，OK，咁就瞓喺墳場度攤喺度咧都唔驚啦。嗱，然後就每人10蚊雞可以睇我瞓覺。你開個直播啦，每人10蚊雞睇下宇河神琪琪喺個墳場度瞓覺。唔係，你仲可以揀我係著襪啦，定係大衛？我中意你呢個，有得揀係咪？我有得揀，唔係加錢咯，好似咁樣金豬爸爸媽媽咁要加錢啊！首先要入會，入會。唔係你哋，我想講啊，其實你哋睇緊錄影嘅都可以撳課金㗎，係咪啊？可以買會員㗎，可以㗎，係啊，同埋預先多謝各位金主爹哋媽咪支持我哋嘅節目，祝各位爹哋媽咪咧就大發奇財，笑口常開，四季平安，順順利利。鬼節咧嗰啲鬼咧就全部都係你嗰啲好朋友，如有鬼助。咁你呢句犀利啊！第一次聽如有鬼助，係啊，我都即刻撳錢俾佢。有神助聽如有鬼助。同埋咧，如果大家咧即係咧鼓勵咧阿琪琪咧繼續去做佢嘅明星啦，拍多啲即係電視俾大家睇嘅話咧，咁俾多啲課金啦，OK？因為今日咧佢其實咧就真係佢這邊廂佢喺度做緊節目咧，那邊廂佢係拍緊電視節目嘅，OK？好，快啲馬上第二條啦！第二條係不如講咩啊？西南門啦，呢個係嘛？呢個呢個緊要啲。處理過係嘛？西南門，嗱，我講例子啦，好嘛？好啊，梗係好啦，影住你講啦。呢個唔係好啊，你講。我咪我係攞水喎，你講啦，你對住個鏡頭講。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風水案例嚟嘅，咁係一個發展商，佢就嗰間屋就好大間嘅，就專登喺東北嗰度
設咗一個佛堂，係俾佢媽咪咧拜佛嘅。咁設咗冇幾耐，嗰個時間點一到，佢阿媽就鬼上身啦。嚇！拜佛堂嘅人都鬼上身，因為嗰個佛堂放嘅位放錯咗，一陣間我就會講點解啦。係。咁收尾咧，佢請咗好多人搞都唔得，個個都唔得，請咗你搞就得啦。唔使咪就拆咗佢咯，拆咗個佛堂，過咗冇幾耐就好返啦。真係啊！你叫佢拆咗佢啊，成個。係啊，佢哋仲要唔捨得拆啊！我話咁你自己中意啦。咁之後，我以你嘅性格一定唔係咁講嘅，你一定係講一個500蚊嘅字先。哎呀，算啦，唔好講呢啲。拆咗佢啊！係咪你想你老母一路都病啊？反正以你嘅性格，唔係都。又係又唔係啦，唔好咁樣糾結我呢個問題啊！唔係，我要你包裝得好啲，係啦，唔係佢唔會咁樣嘅，佢唔會咁嘅，係啦。咁但係真係因為嗰個佛堂係冇錯，就喺東北位係。咁所以嗱，咁東北位都好多樣嘢㗎。咁點解咩西南門窗側東北？你聽我講埋先啦。係啦。咁又有一個係喺都係唔可以話地方嘅。佢咧係租屋住嘅，咁然後佢東北咧佢就唔係佛堂，但係佢一打開窗咧就係個土地廟啊，又係瀨嘢嗰個。咁會點咧？我想知啦。譬如喂，而家我哋全世界睇緊咧，咁我嗱你留意下，即係打開你個窗，望到東北邊係咪啊？應該唔係嗱，你聽我講。係我而家聽啦。屋企嘅東北邊最好就唔好有神神佛佛嗰啲嘢，因為嗰個位置其實咧就唔係咁適合建香火嘅。反而咧喺西南邊咧，你喺嗰度放神櫃啊、拜佛啊，或者係有香火咧，反而係好嘅。係神啊或者鬼啊都會幫助你，甚至俾靈感你嘅。但係喺東北嘅話咧，就係相反嘅，係害你嘅。除非你係靠嗰樣嘢嚟揾食啊。明啦。咁其實你一定要喺無論係咪鬼月啦，即係就算唔係鬼月啦，你都要睇一睇你自己屋企嘅東北係擺啲乜嘢啦。OK，特別是鬼月，即係你要化到呢個鬼月煞咧，咁麻煩你哋睇一睇你自己屋企嘅東北。如果雜物多啊，零零舍舍好多樣嘢咧，尤其見紅色啊，係啦，就幫佢搬走佢。嗱呢樣嘢，東北不能見紅色啊！鬼月、農曆7月，如果東北邊你屋企嘅東北邊係見到紅色嘅話咧，哎呀大劑啦！你成個月咧就係中咗呢個鬼月煞啦。紅色啦、香火啦，都唔見得。有啲人喺嗰度點嗰啲香啊、燒香薰啊，點嗰啲蠟燭啊。嗱，有啲人咪會買啲魔法蠟燭啊嗰啲嘅，都唔好喺嗰個位置點。東北係咪？係嗰個位置好罩忌嘅。嗰日本啊，你去日本你會發現咧，日本好多嗰啲皇宮建築啊，佢專登東北佢缺咗一個角㗎。我呢個我留意下先。我都唔知。係東北原來佢就係佢哋就係好罩忌，唔想擺咯。佢就係好罩忌有嗰個位，有嗰個角，咁然後就缺咗佢。你去留意一下，係啊。日本啲寺廟。咁然後咧，皇宮啊，佢話皇宮或者寺廟係啊。同埋咧就係大家有幸就睇到我哋呢個節目咧，就知道一個咧住酒店嘅小貼士啦。有好多人話：哎呀，我唔瞓得尾房啊，好多嘢啊咁樣噶。其實嗰啲房都唔算勁。係開西南門。開西南門 ，OK。嗰啲就多嗰啲。OK， 多嗰啲 view 雲係啦。即係其實簡單啲，簡單啲啊嚇。咩叫開西南門好咧？你譬如你去到酒店咁啦。整個指南針對住道門，睇下係咪西南。攞個電話開個指南針，如果你道門咧係開西南咧，就窄細啲。但係通常你上咗房，你先知係咪西南。係㗎，房咯。係咯，你到時換喎。
即係你唔可以提早換。咁我想問啦，即係如果你喺下低見到係美房，你就唔要美房，咁但係你西南門你要上到去睇完先。你都有得解嘅，你要話師傅解下啦，有得解啊！好肉㗎，係啦，解下啦。得啦，你而家講個西南門先啦。整啲紅色嘢落去得㗎啦。係咧，你講啊，千祈要住酒店西南門先。係啦，住酒店咧就你要留意一下，千祈唔好開西南門。開西南門咧就零舍容易有嗰啲邪嘢嘅。係啊，琪琪師傅，我哋要幫觀眾㗎嘛，解下啦，解下啦。會嘅。解啊？點解？OK，講。整啲紅色嘢落去得㗎。紅色擺喺邊度先得㗎？你貼落道門度得啦。即係例如話，有個利是封咁啊，紅色貼落去。貼落道門度。咁冇事嘅。OK，即係譬如阿 Tristan 咁着紅色底褲，勾嗰個底褲上去都得。用衣架襪㗎，襪同埋底褲。聖誕老人襪啊，又紅又綠咁㗎。咁樣掛落去白㗎。聖誕老人白㗎，係咪啊？即係都得嘅，係咪得？你答咗我先，雖然講笑，即係個行李裏邊有啲咩紅色就得可以，係真係掛上去啊嘛，係咪化煞啊嘛，掛紅化煞啊嘛，冇錯。哦，係咯，呢個風水有學嘅嚇，掛紅係去化煞嘅。咁如果你真係去到酒店咧，你咁啱開到個電話，你係呢個咧西南門嘅話咧，咁你就掛啲紅色嘢咧上嗰度酒店房門嗰度啦。係啦，如果有人打啤啊，打啤牌啦。咁佢你知唔知鹹濕嘢？你頭先你講嗰啲係咩？你要講埋啤牌咁啊？咁㗎？係啊。唔好意思，鄉下仔係唔識嘢嘅，係啊。大家打啤牌係啦，打啤牌，打撲克牌，咁就得啦。係啊。咁佢入邊又顯得你有文化啦。咁打撲克，突然間你高貴咗好多。打撲克係嘅，咁佢咧就有一隻大鬼啊！係就 Joker 隻牌。嗰隻大鬼，掛落個門度都得㗎。我想話揾條紅色嘅絲巾，又或者係底褲，容易揾個啤牌。邊有咁多紅色嘅啫？唔係揾副啤牌難啲喎，你覺得去旅行揾副啤牌難唔難啊？你帶副啤牌過去咯。去旅行唔係大家都會會㗎，去旅行仲帶啤牌。唔會㗎，嗱你問下 Tristan 去旅行咁耐，你有冇帶副啤牌去啊？你有冇帶派克去啊？咩撲克牌？撲克，你有冇帶撲克啊？我冇啦。但係你話咧，你話隨身喺個袋度或者啲銀包裏邊咧攞個紅色嘅利是咧就應該有。係利是。貼張紅衫魚啊！哇！都得㗎。係。我驚貼張紅衫魚啲。入嚟執房，我以為我俾貼士佢喎。你瞓一晚啫，酒店咩唔係瞓一晚啦？唔係瞓一晚然後走嘅咩？梗唔係啦，我哋要趕時間啊。唔係啊，你平時去嗰啲係瞓一晚，嗰啲係斷鐘計嘅添，你嗰啲。係啊，你扭暗。然後燒到我嗰笪啦。係啊，點會無端端酒店瞓一晚啫？我好快㗎，唔使斷鐘計㗎，2分鐘搞掂㗎啦。係啊。咁你就去後樓梯啦，唔租啦，啲房費都慳翻。咁你去後樓梯啊 ？OK， 好啦，咁啊嗱，記住啦呢樣嘢啦。頭先咧講咗2點啦，就係咧職業咧，原來咧某啲職業咧係護身符啦，而第二咧就係留意住咧喺鬼月，特別是係留意咧東北你屋企嗰個嘅位置。記住唔好放紅色嘅嘢，千祈要清走佢。如果唔係咧，你就會犯咗咧鬼月煞啦。咁亦都會咧令到咧你嘅財運咧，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冇咗好多。OK，既破財，然後啲細路仔又唔聽話，又走客。走客啊緊要啲。細路仔唔聽話就成日都唔聽話㗎，細路仔就，但係你就留意下你個東北位啦。OK，好咁啊喺屋企裏邊咧，點解唔可以放呢啲紙錢啊？又係案例，係啊。案例啊，好講嚟聽啦。成日鬼上身嗰啲，你去到佢屋企，點解咁多香爐嘅？好多香爐㗎，一唔係就好多嗰啲紙錢啊嗰啲，就放晒喺度，即係準備燒啊嗰啲。其實越迷信嘅人就越容易揦嘢。係。
唔係，但係其實我都建議大家係，譬如春秋二祭啊，又或者譬如新年啊嗰啲時間咧，咁就即將燒先即將買啦，係，即係唔好擺喺屋企啦，即係要燒咪買咯。火災係咪先？咁啊，即係佢話原來屋企裏邊咧，尤其是特別係鬼月啊嚇，即係農曆7月咧，喺屋企裏邊咧唔好放太多呢啲金銀衣紙嘅嘢，OK，亦都唔好擺太多香爐喺屋企啊嚇，OK。有一個就係啦。案例係啦，案例。哇！嗰個人屋企嗰個係鬼上身到點嘅咧，係即係去咗精神病院㗎啦，然後係鑑定佢係精神病㗎啦。咁佢咧就玩嗰啲屎，即係嗰個女嘅玩嗰啲屎啊咁樣又成嘅。咁嗰個小朋友好細個嘅啫，嚇咁樣嘅。咁嗰陣時，哇！去到屋企，又香爐啦，又拜咗好多嗰啲各種各樣嘅神佛，好多個像嘅。係，我有一次都係啊。我好少啊 ，Tristan 有冇陪我去啊嗰次？好似 Mandy 陪我去啊。馬來西亞？唔係我咪上到去咯，咪鬧佢咯。呢度咁多神像，做咩啊你？留翻關公佢啦。阿 Mandy 帶嚟就係嗰個 case 係啊。係啊，跟住你知唔知我好笑啊？我好少可咁惡嘅嗰次，一拍晒出嚟屋企個關公咧，仲要係關公咧，一定要紅面關公先可以驅鬼嘅。OK，咁我就話你盞燈都唔啱啦。如果你拜關公拜得咁冇誠意，就唔好拜啦。咁我嗱臨咧，跟住咧叫。阿 Mandy 啊，啲師姐落去咧，幫佢換咗眼燈啦。換咗眼燈，裝翻香。其他所有嘢都抌晒佢。同埋嗰陣時個眼燈斬下。我覺得咧係你嗰啲護法借你把口講嘅。係咪啊？你講嗰啲係啱晒，係。係咪啊？因為我有陣時係你見我平時嘅人咧，好溫文嘅，但係我快樂咧。因為你突然間變咗一下，其實佢就同你通一通之後就借把口講出嚟。係。咁而家冇嘢啦，而家嗰間屋亦都大家都即係精神爽利啦。咁啊，同埋佢哋亦都即係揾到錢啦。亦都樣樣都順翻啦。嗰時嗱，我又唔會下下去人哋屋企嘅，但係嗰個 case 就真係一定要去幫佢啦。OK，好嗱，記住啦。咁啊，屋企咧唔好放太多咧無謂嘅香爐啊嚇。OK。咁同埋咧就係即係你如果唔係話好有嗰種對嗰啲粵劇啊、古曲啊嗰啲十分有興趣，或者去為佢揾食嘅話，你真係偶爾聽一聽係冇所謂嘅。但係就唔好咧，就夜媽媽啊，或者係即係7月份啊咁樣聽。呢啲又係好中意聽嘅喎，佢哋係粵曲啊嘛。係啊，即係嗰啲我就成日聽嘅。係啦。嗱，我話你知呢啲粵曲咧。一唔係就神仙嚟聽，一唔係就鬼嚟聽㗎。咁所以亦都會同佢講一樣嘢啦，因為農曆7月啦，即係做神功戲啦，點解會係做粵曲啊、潮曲啊，即係潮劇啊，又或者潮劇多啲嘅通常。潮劇啊，其實係某程度上嗱，粵曲本身係冇問題嘅，但係佢個音樂有問題。嗰個音樂嗰啲嘅樂器咧，會引咗佢哋嚟嘅。啱啦，就係啊，佢就係嗰啲咚咚橙橙嗰啲音樂。其實嗰啲就係愛嚟請神同埋請鬼嘅。其實係個音樂 OK。嗱，我哋並非話粵曲有問題，係嗰啲嘅音樂令到咧，佢好似有個信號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你農曆7月咧，即係你唔想有呢個鬼月煞嘅話咧，就盡量農曆7月咧，就唔好夜晚喺屋企播粵曲啦。OK，如果咪就麻煩啦。OK，好。粵曲好神聖㗎。首先要講啊，粵曲好神聖嘅。所以佢係會帶有少少呢啲嘢。明啊，即係咁樣，咪就係做俾神同做俾鬼睇咯。OK，好。咁啊，另外啦，咩叫高靈體質咧？撞邪嘅人啊，唔好去佛寺啊，越去越嚴重啊。咪呢個要解釋下咯。嗱，首先高靈體質嘅人就係，佢好容易 feel 到嘅。係。而且咧，甚至係睇到㗎啦，已經。OK。
咁如果 feel 到睇到我嗱過往咧，你係好特別嘅，你嗰套嘅功夫咧，過往就盡量就話咧嗱，農曆7月啦，如果咧容易 feel 到睇到嗰啲咧，就盡量唔好去嗰啲嘅醫院啊、殯儀館。但係你好特別喎，連佛寺都唔好去啦。OK， 點解咧？嗱，我想聽下啦。佛寺最多嘅啦。係。嗱，首先佛寺咧好，即係佢佛寺其實對於嗰啲好朋友嚟講咧，佢係相當嘅救助站。你唔好當佛寺係驅邪嘅。係佛寺係救助嘅，個個都好想聆聽佛法去超生㗎。嗱，簡單啲，因為我哋咧希望大家聽得明啦。其實點解咧？好多時咧，好多人都唔知嘅。其實咧，佛寺啊，或者啲廟宇咧，特別多嗰啲嘅靈體咧，其實佢哋咧，如果一路流連喺度咧，佢好想揾一個地方咧，可以叫做超脫啊，即係我係離開啦。咩咧？但係佢去到佛寺嗰度能夠聽到經嘅話咧，可能一個覺悟咧，佢就可以去到第二度啦。佢哋所以嗰啲地方係好容易聚咗佢哋喺度嘅。係啦，咁同埋咧就係。佢哋唔係喺入邊喎，喺出邊啊嘛。佢哋喺出邊，入邊都入唔到啦。係啊，咁然後你必經噶嘛，你入邊一定要入噶嘛，係嘛？係。咁你咪嗨到嗰啲嘢咯。唔係，裏邊就一定冇嘅，但係外圍就一定好多嘅。係啊。咁有件好好笑嘅。係啊。咁我有個徒弟係陰陽眼嘅，咁我哋一齊去普陀山，咁啊見到好多嗰啲好朋友喺度排緊隊啊，喺度聞啲香啊，咁然後突然間咧，佢就見到有一個咧就跟咗過嚟喎。咁佢即係過咗嚟你嗰邊。係啦，咁然後咧，佢就即刻佢就話：你既然咁有緣啦，跟咗過嚟啊，保佑我賺多啲錢啊！保佑我發多啲財啊！保佑我點好啊！然後嗰隻嘢聽到之後就走咗。呢個幾好笑，呢個幾好笑，佢聽到之後走咗。你知唔知點解走咗？我好明，即係我喺呢度成日都有自助餐食，我使食你嗰3支香真係。同埋佢話走咗，咪就係佢成日講一支香要我做咁多樣嘢，我梗係走啦，大佬。佢又見到我，我又幫你唔到 ，OK。所以咧人好得意嘅 ，OK。就如果你能夠咧，即係咧睇得到或者聽得到佢哋咧，咁喺農曆7月咧，盡量。因為咧唔係話唔俾你去佛寺，因為你佛寺經過嗰啲路咧，裏邊咧其實好多眾生喺度嘅，咁啊亦都有機會咧就係無端端咧中咗呢個鬼月煞啦嚇。時運低嗰啲唔好去啦。時運低咯，係啊，即係你話時運，即係你正常人咁樣，即係都冇話好不順啊點嘅咧。咁你去做下布施啊，做下鹽口啊嗰啲咁樣都好嘅。放下鹽口啊咁而且咧，我會㗎，我農曆7月係成日都放鹽口。你聽我講。其實做鹽口咧，即係我哋只不過係參與嘅其中一部分嘅咋。係。因為佢首先有一日係佈置壇場，嗰個佈置壇場佢已經係整咗結界嘅啦。咁即係你入到去咧係唔會有嘢干擾嘅。咁同埋佢最後一日咧，佢係幫你驅咗啲嘢佢，咁樣先走嘅。係。咁但係咧就有好多咧就係淨係參加咗中間嗰一半嘅啫，即係睇佢點樣整嗰啲施法啊嗰啲咁嘅嘢，就唔知道原來人哋係有前邊嘅準備同埋後邊嘅清理嘅。嗱，不如咁啦，我咧因為過往咧，我成日都要去盂蘭嘅，即係我成日咧每年咧我都要去咧唔同嘅盂蘭法會啊，又或者一啲咧即係你超度眾生嘅一啲法會啦，咁啊亦都幫手咧去誦經嘅咁。咁啊一般嚟講咧，好多人都唔知個規矩嘅。咁咧規矩咧，無論你去到呢個咧即係盂蘭啦，即係盂蘭盆節啊，又或者呢個中元節啊，甚至呢一個咧就係咧一啲嘅好大型嗰啲，譬如人哋做緊大戲又好，做緊呢啲神功戲都好咧。請你哋去到，唔想有事嘅話咧，請你哋入到去啦。你要記住一樣嘢，凡係呢啲地方咧，一定有個主壇嘅，佢一定會開咗個主壇喺度嘅。請你哋行埋去，你睇我每次都會㗎啦。喺主壇裏邊咧裝一炷香。因為嗰個主壇咧係請咗好多菩薩落嚟，OK，咁咧好多護法咧喺度護住大家嘅，咁你入廟都要拜神，都要嗌人哋一聲啦，所以去到呢啲盂蘭法會咧，咁唔該你哋去到個主壇度
裝一支香，就話我入咗嚟啦 ，OK。咁跟住啦 ，OK， 因為佢哋Tristan 啊 Mandy 成日跟咧，知我係點樣嘅。去完主壇度，咁咧所有嘅呢啲法會，呢啲盂蘭法會咧，一定有一個好大嘅鬼王喺度嘅 ，OK， 咁啊係啦。咁嗰個鬼王咧，其實係觀音菩薩嘅化身嚟嘅。佢用咗呢一個面相咧，去控制住咧所有嗰啲嘅遊魂野鬼嘅。咁我就去完主壇咧，裝咗炷香之後咧，我就行埋去鬼王裏邊咧，就裝咗炷香。咁我就通常嗌佢咧菩薩嘅，因為佢係菩薩嘅化身嚟嘅。咁你就裝咗炷香之後咧，你點樣喺裏邊玩咧都冇事噶啦。嗱，呢個係一個禮貌嚇 ，OK， 就唔好淨係行入去睇戲啊、食嘢啊。咁嗱，第三，因為我哋每年都做啦。咁第三啦，敬咗所有嘅主壇，敬埋呢一個鬼王。咁就麻煩你哋去敬你哋擺咗個附薦嘅祖先啦。因為呢個係有個次序嘅，即係唔好嗱。我有一次我真係喺現場咧，就捉住一個即係我哋頻道嘅粉絲啦，一入到去。就第一時間就裝香俾自己嘅祖先。嗱，我話唔啱規矩㗎。係咯，詐忌啦。我話唔啱規矩㗎，乖啦。去咗主壇度裝咗先，裝咗主壇，再裝咗天地爐，拜埋鬼王，先去拜祖先。如果唔係，你知唔知會有咩事咧？祖先係收唔到你啲嘢㗎，因為你都冇攞個通行證。你就咁直接俾佢，俾唔到嘅 ，OK？ 嗱，呢個係我希望大家敬神有敬神，敬鬼有敬鬼，每一樣嘢都有一個程序嘅 ，OK？ 你講得非常之啱。哎呀，因為多謝你咯，使唔使俾啲課金我啦？嚇，多謝金主爸爸媽媽，我講得非常啱，你就俾啲係啦。因為撳課金嚟啊 ，OK？ 哇，好多謝。因為敬神如敬人啊，係，即係嗰啲祖先啊嗰啲咧，係借佢係受到嗰啲神仙嘅管理先，你梗係要同個領導打咗招呼先啦。但係好多人唔知㗎嚇，真係好多人唔知㗎。希望你哋咧，即係咧去盂蘭啊，或者去啲大嘅法會嗰時咧，必須要尊重呢一個嘅規矩。啱啊 ，OK， 係啦，即係我都有嘅。就算西方宗教咧，好多時去一啲名勝咧，都係一啲好靚嘅教堂嚟㗎嘛，係咪？嗱，我入到去係點咧？嗱，因為雖然我唔係嗰個宗教，係啦，哎呀，嚟揾我哋啊！神父嚟啊，或者係修女啊，但係我會繼續講嘅 ，OK， 好啦，係點咧 ？OK， 嗱，我哋入到去所有嗰啲嘅名勝咧，如果佢係教堂或者聖堂嘅話咧，請你哋入去門口之前，望住前面人哋嗰個嘅宗教嗰個嘅像，輕微嗰個弓 ，OK， 跟住去到前邊。佢有一盆水嘅，請你唔該洗一洗自己對手，掂一掂自己嘅額頭，跟住先再行去前邊 ，OK？ 呢個係一個規矩，去到度都要入廟要拜神，入屋要叫人，啊無論乜嘢宗教嚇，即係咧甚至一啲嘅印度教咧，我都會按照翻佢哋嗰個規矩。而去嗱，我就算唔係個宗教，我都會尊重人哋個宗教。呢個係要嘅，係啦，要嘅。OK， 哇，又話我啱啦，咧俾課金，又話我講得好，講得啱。OK， 我會記住啲錢㗎啦。OK， 好啦，跟住咧咩叫做咧，即係咧情緒如果有低落嘅時間咧，或者有高漲嘅時間，我成日都高漲嘅喎。嚇，咁樣點樣啊？又話大忌啊？大忌啊？係情緒低落唔好。哦。尤其係嚇親之後情緒低落。我頭先嚇親啊！你嗰啲冇事嘅，即係又有一個案例啦。案例啦，講案例。咁你講案例影住你啊！咁嗰個人咧，佢就講案例望住前面，自己望住個鏡頭講。嗰個靚啲個樣，望住鏡頭。嗰個事主咧，佢就係做啲擦邊嘢嘅。咩叫擦邊嘢啊？即係啲灰色嘢啦。咩叫灰色嘢啊？即係好容易俾人拉嗰啲嘢啦。哦，我哋叫撈偏啊。你講啦。
個事主係撈偏嘅。冇錯啦。咁然後影翻你大頭。然後佢個拍檔撈偏嘅咁啦。嗰個拍檔就係俾人捉咗。係。咁佢就親自去聽佢開庭，然後判咗，咁啊嚇親啦。咁然後佢喺嚇親之後咧，佢就去咗電影院睇電影。咁嗰個電影院前邊係得個屏幕嘅啫嘛，佢唔會有風噶嘛，但係咧佢就覺得好似有陣風吹咗佢塊面一下，然後即刻就有幾隻嘢入咗去嗰度。收尾係搞咗好耐先至搞掂晒㗎。你幫佢搞㗎？呢個唔係我，我以為你幫佢吹翻出嚟。呢個係，不過呢啲就唔好講啦，即係都係我識得嘅人啦，即係費事好似講到做廣告咁樣嗰啲咁樣啦。有乜所謂啫？係你幫咪幫咯，反正你做呢樣嘢㗎嘛，你做師傅㗎嘛。係，反正就係咁樣啦。咁佢呢個就係卡到啦。佢就係因為佢一嚇親。然後嗰啲情緒又低落，咁嗰啲三魂七魄走咗一件，走咗一個魄，咁其他人一見到有空位咪攝入嚟。所以你係嚇親，有一兩個魂魄走咗，人哋先至入到嚟㗎。所以嗰啲人咪突然間咪癲癲得得咁嘅咯，即係佢嗰種傻，其實就係佢個魂魄唔見咗。你快啲幫我執翻我魂魄咯！我成日都癲癲得得。佢嗰啲，我哋呢啲係正常嘅。我係正常嘅 ，OK。佢哋好驚咁嘅個樣，好驚咁嘅。即係個魂魄丟咗嗰啲咧，唔係叫丟咗，叫失咗魂嗰啲咧。係。佢哋哇！你睇丟咗咪丟咗咯，唔俾講。唔俾學我啲西關音。我覺得幾好聽㗎。佢就係丟咗呢個魂魄先咁樣。咁佢就係。我覺得幾好聽咯。我覺得幾型喎！我唔記得咗要講乜。咁佢就，反正嗰啲人你見到佢驚，即係哇好驚青㗎。咁佢就係有少少失魂㗎啦。明嗱，所以咧點解你有陣時咧話夜晚唔好嚇人咧？人嚇人咧，佢個三魂七魄咧，如果佢走咗個魄出嚟咧，佢要捉翻入去咧係比較麻煩㗎。咁而佢如果俾嚇親，又或者佢個情緒好低落，譬如喊得好緊要。係啊。嗱，我哋好得意嘅，我哋有個規矩，嗱啲人好中意聽呢樣嘢嘅，因為我哋好多時咧拍戲啊，我哋拍電影又好啦，拍電視劇啦，嗱江美儀係特別多㗎嚇，你留意下佢拍電視劇咧，好多時譬如我都係啊，我哋拍我有一場係同阿陳偉講我同阿陳偉嘅感情好好嘅 ，OK，咁就佢要離開啦，因為 cancer 要離開啦咁。哇！我同陳偉兩個係點咧？因為我哋啲眼淚係一埋位咧，係好似倒水咁樣㗎。OK，好啦，咁我哋同現場所有啲人講，嗱呢個係阿美儀啊，我哋所有人都會咁樣講啊。我哋拍嘅時候，無論你哋出邊有咩錯誤，唔好嗌咳，寧願俾我哋拍晒啦。我哋個情緒係由咁樣一路跌到最低點啦。我哋如果行開，因為你咳咗咧，我哋仲要行開嘅，我哋係唔可以即刻收到嘅，我哋會繼續喊嘅，喊到我嘅氣回翻嚟啦。咁即係證明我嘅氣場咧，由低點咧，我回翻到氣上嚟咧，咁你哋先叫同我哋傾偈。嗱呢個係我哋一般成日都會拍喊戲，又或者我哋嘅情緒上落得好大嘅啲藝人咧，會同啲現場啲人講嘅。因為我哋就係驚突然間咁樣走咗個魂魄出去。窒一窒嚇。係啊，我哋會驚走咗個魂魄啊，因為咁樣走咗咧，可能執翻翻嚟㗎啦。就成日咧，全日都牛下咁咯。你呢種咧叫中殺，唔係叫中殺係咪啊？太過傷心咧。嗱，好似嗰啲女嘅分手啊，咪就係成日喊苦喊忽咯。咁然後就咁你要公平啲，男嘅都喊嘅。係咩？是但啦嚇。係啦，係男女都喊。男女都喊啦。咁咪喊到，哎呀，我又要自殺啊，又成啊咁啊。係。佢中咗殺啊。明。呢啲情殺。
哦，呢啲係情殺係咪？係。我揾一集講下好冇？啊都可以。係咩？反正情殺咧。你睇住喎，如果唔係我要啲金豬爸爸媽媽唔俾錢你嘅喎。5個城堡就講啦。5個城堡，好正！我哋而家屈佢5個城堡，我哋就講5個。係啊，少一個都唔講。唔係就係咁講，點樣解情殺？即係有啲唔好講咧，人哋俾咗5個城堡先講啦。今集我哋都唔係講情殺，唔好益佢哋咁多啦。講鬼月殺就算啦。係咪？係啊，唔好益佢哋啫。係啊。嗰個邊度？我提你情緒低落啊嚇，尤其是咧好低落嘅時間咧，因為我哋個拍咧會走開咗，咁啊原來情緒高漲咧係可以提升陽氣嘅，係啦係啦，即係譬如笑多啲啊，開心啲啊，係啦係會提高嘅，係咪？係咪？一唔係乜嘢都話我係，你俾課金我。OK 啦，好啦，OK。一唔係咧就聽嗰啲哇好高漲嗰啲歌啊，即係令到自己即係激動起身。咁樣都會好啲嘅，即係咁樣當然提升到少少陽氣嘅，反正要有少少開心嘅氣氛喺度。哦，我想講一樣嘢喎，我唔係講笑嘅喎，呢個係我哋好多娛樂圈嘅人咧會做嘅一樣嘢，例如，因為我哋成日都要我哋嘅情緒波動好大啦咁我哋都要調教自己嗰個情緒波動啊嘛，即係我哋咪行入去，我哋本身唔係黐線㗎嘛，大佬，喂你突然間行入去，突然間咁我哋自己都要有調教嘅 ，OK？譬如喊嘅部分，我哋有喊嘅調教。所以頭先咧，你講咧，原來譬如一啲歌啦，一啲音樂啦，我哋會喺自己未拍戲之前，我哋會揀一啲譬如好激昂嘅歌。將自己嗰個情緒咧拉高佢先，咁所以有啲歌係我當然啦，有幾隻咧係我唔講其他藝人啦，我自己係會嘅。有啲好激昂歌，例如《紅日》啊嗰啲咁咧，我係會擺喺嗰度自己聽一下先。我突然間都覺得自己哇，哦都可以，好有力量。又或者有啲好鼓勵嘅一啲好勵志嘅歌，係啦。我最中意仲有一隻強啊，係啊，強啊，即係郭富城嗰隻啦。強人是你啊，係啊，強人是你。唔知點解我突然間覺得自己係勁咗嘅。OK，仲有一隻你哋冇聽過㗎啦。唔知點解嗰隻咧，我每一次聽咧，我突然間覺得自己好 power，出嚟全個世界都係我嘅。邊隻啊？就係以前咧有個日本電視劇係叫做感受前程。情侶氣魄更壯，陽落下，心中不必驚慌。係突然間覺得自己哇提升得好高，呢個真㗎，我哋都會有咁樣做，即係話喺呢個鬼月，如果覺得自己即係運氣麻麻地啦，財運麻麻地，聽呢啲好勵志激昂嘅歌曲，得㗎，可以㗎，係會提升嘅，係啊。係咪啊？仲有冇咧？你揀兩隻嚟啦。佢有啊，佢自己有鳳凰傳奇啊。鳳凰傳奇啊。最炫民族風啊嘛。鳳凰傳奇係嘛？鳳凰傳奇入邊嘅最炫民族風，你去到鳳凰傳奇嘅最炫民族風。有一隻我又幾中意嘅，你唱嚟聽下。我唔識得個名叫咩名啊？好勁啊！每次聽都好開心嘅。妹妹的左拳頭，哥哥的鏗聲有，嗰隻叫咩名？嗰隻都勁。我都唔知啊，呢隻我唔知啊。我覺得好勁嘅，嗰隻坐船頭嗰個嘛。係啊，坐船頭。我嗰隻聽完咧，我自己成個人。你不如聽下我介紹呢隻啦。乜話？唔係呢最炫民族風啊！最炫民族風係咪啊？聽完噔係咩？係咩？好，我聽下。你去邊間鬼屋都突然間破壞晒啲氣氛嘅。真係啊！播下咁就啲鬼走晒啦。你一聽完嚇呢度有鬼嘅咩？呢度會有鬼嘅咩？係音樂係個氣場嚟嘅。係啊，我頭先啱啊，係啊，音樂係個氣場。因為鬼係通心㗎。疑心生暗鬼啊嘛！你應承我幫我揾嗰隻咪咪捉長頭啊！哦，係啊，有啊，你有咩？唔係要揾一定揾得到，知道。我唔知叫咩名啊，但係我覺得我每次聽完我都好開心㗎。係啊，一陣間播俾你聽。妹妹坐船頭，哥哥兩頭遊，好似咁上下咁。呢首咪鹹濕歌嚟㗎？邊係鹹濕啫？嚇！
因為我聽佢一版本都係你聽嗰啲就鹹濕，你聽就鹹濕啦。係嘅，人哋全國播放㗎呢隻歌。我鹹濕啊！你吹啊！我記得啦。嗱，我個腦好彩啊，叫《千夫的愛》。哦，係咩？係。都係唔好依家播啦。叫《千夫的愛》應該係咪？啱啊！係啊！我啱啊！我覺得自己好勁。OK， 好。誒，俾課金，我覺得自己勁。誒。冇曬啦，俾曬啦，越俾越少嘅。施捨下啲城堡嚟啦，各位善長仁翁。好啦，咁啊講埋啦，最後一點啦，疑心生暗鬼，疑心啊心生暗鬼啊，係 OK。因為鬼通心㗎。哦 OK。即係有時候，你都唔驚，即係你都唔驚乜乜乜，佢實真係冇㗎啦。我會。係啊，但係咧，你突然間凝住啊，或者突然間某個點啊即係話睇某啲嘢太投入，即係嗰啲恐怖片啊，或者啲乜乜乜啊嗰啲投入，咁然後咧你就好似通到咁噶啦，因為佢係好似啲 WiFi 密碼咁㗎。哦，係啊，即係其實周圍都有嘅，周圍都有 WiFi 嘅。你輸入咗輸啱咗個密碼。你哋先至會互相有感應嘅。你如果唔輸啱密碼嘅話，你都唔知道有 WiFi。即係話簡單嚟講，雨學神咧就話俾大家聽咧，農曆7月嚇，你想避開咗呢個叫鬼月煞咧，盡量話俾自己聽，唔好成日迎住。係冇錯啦，唔好迎住，心雄膽壯。同埋咧，我成日話俾你聽，哎呀，我成日都鬧大家㗎嚇，真係如果睇咗我咁耐風生水起。唔好覺得自己運氣差，唔好覺得自己冇錢，越覺得咧你就越係咁樣噶啦。其實能夠睇風生水起咧，差極都有個譜嘅，係咪㗎？向祿嘅節目梗係俾向祿嘅人睇啦，係嘛？呢個就中意啊，向祿嚇，即係話樣樣嘢都係俾好嘅嘢你哋嚇。OK，係即係有啲人話，點解我命運咁差咁啊？唔係，梗係啦，俾你揀都係揀啲衰嘢啊！工又係揀份衰嘅，嘢又係揀份唔旺嘅嚟做嘅。睇本書睇個節目都係睇啲麻麻地嗰啲嘅。咁樣我哋好命嗰啲肯定就係大家一齊互相吸引。明講嘅都係啲好嘅節目，好嘅內容。好嘢，係。我唔係呢個同意嘅。係啊，呢個唔係賣花讚花香。有乜所謂啫？呢個係呢個節目係最好嘅。係，梗係啦，呢個節目梗係最好啦。話到明風生水起啦，係嘛？怕你啊？梗係啦。其他啲節目係咪？又話做呢啲玄學嗰啲咁樣？我唔知啊，係唔好拉踩人哋，等人哋親下我哋流量得噶啦，咁先有大家風範啊！佢話唔好嬲啦，咁因為唔係最近嬲咩咧？因為最近咧好多唔同嘅玄學節目咧都攞咗我條命嚟計。你近排都真係見到喎。係啊，近排好多啊。係咯。係啊，咁但係我又唔介意嘅，我真係唔介意下 OK，因為我出身唔好咧，係人都知㗎啦 OK，咁啊着量啦，有少少經濟條件啦，又唔係話好巴閉，即係真係啦 OK。咁啊，同埋我個人咧有個性格一樣嘢，我好中意絕處逢生嘅，我永遠唔係啊！我講係先喎，你算八字啊？咩叫八字啊？出生年月日時係，咁都冇咗第四。你都冇咗時辰，即係你算嗰一日。係啊，我知啊。咁佢冇我時辰噶嘛，全部啲。咪就係咯，呢個已經係唔啱噶啦。仲有就係一個時辰入邊都有好多唔同嘅命嘅。我知啊，係咪啊？喂，點？我唔介意。唔係啊，我覺得咧，但係佢咧，佢話撐流量，佢哋咁。我覺得研究學術咧，最好就係緊，即係話嗰啲叫咩？嚴謹啲啊！嚴謹啲係。係啊，就唔好你最好你就收集好啲資料先。明。即係有。不過我又咁嘅，我又點解好多人咧 send 俾我話咁你介唔介意啊？梁師，我話我唔介意。嗱，對方講我好嘅咧，我就會回向俾佢，我話感激。對方講我唔好嗰啲嘢咧，我就會同佢講啊，我會小心，你明唔明？咁都係咁噶啦，係咪啊？我或者多謝佢哋提點咧。
唔係我即係如果係以自學態度嚟講嘅話，即係以我哋自己啦，我哋自己內地啦，就唔會話就咁樣講3個字咯，因為講咗一句你算八字都已經係俾人哋質疑㗎啦。你一個時辰幾多個人出世啊？明。而且我哋係專門係要唔介意，即係我哋自己啊，係專門收集同一個時辰。我既然氹翻你開心。唔同層次嘅人都有，明 OK， 但我真係唔介意嚇，亦都多謝大家咧所有做玄學嘅節目。咁你自己注意一下30年啦，注意我會注意。俾人哋呃晒啦。唔係，我注意小心即係人哋提點。係，呢個係好事。我會今日咧為咗回饋佢咧，今日做節目做得好咧，我會用關西話講一次今日嘅重點嚟嘅，係啦。農曆7月啊，要鬼煞月啊，大家要小心啊，陰氣重啊。恭喜大家發財，新年快樂啊！再見。如果係西南門嘅個窗側咧，就要東北位嗰啲咧，就雜物咧就要睇一睇啦。哎呀，你講我依家都唔係西關話，呢啲鄉下話嚟講。咁啊，無論如何點都好啦，記住呢7樣嘢啦。咁啊，如果唔記得嘅話咧，重溫睇翻啦，自己睇翻之前啦。OK。咁啊，亦都希望咧，即係喺農曆7月裏邊。事事小心，因為農曆7月咧，因為陰氣特別重啊，會搶我哋陽間嘅財運同財氣啊嚇，所以就要學識呢7招咧，去對抗呢一個咧。我真係我依家你講下，我都唔想講嘅。你揾就真係要整一個咧，就係八字研討嗰啲講下真係。係咪啊？嗱，阿 Tristan 你記得啊？我哋今日。雨河神啊，係啊，開咗個牌頭啊。佢話如果有人送5個城堡，就講情殺；10個城堡講八字。喂，唔準咁樣，唔準，唔得，5個城堡。OK。我講嗰啲係硬嘢嚟㗎。我知。即係嗱，我就講7月，有啲人個八字咧，佢唔驚鬼㗎喎。我咯。唔係，即係你呢個係其中一個啦。但係我指嘅就係有一啲人有某啲神煞咧，鬼神都唔驚㗎，鬼神都要怕咗佢嘅。真係咁厲害？係啊。我哋揾集講啦。可以啊。可唔可以啊？可以啊。多謝大家。喂，嗰集嘅話，我覺得要收費。要收費啊？即係俾錢聽。因為呢啲係我平時教學講㗎。哦。咁要有幾多個城堡先能開呢條題啊？你話事啦，係咪 ？OK， 唔係啊，私自約上你 office 度問你咪得咯，車好啊。好啦，多謝晒大家咧，即係支持我哋咧風生水起啊！今日啊，好巴閉啊，係啊，點解我哋要錄影啊？大家繼續俾課金啦，因為阿琪琪咧要去電視台做明星啊，所以今日我哋要錄影。都係託我哋阿梁總、阿村長嘅鴻福關照啫。大家遲啲就可以不停可以喺電視台見到佢。都係多謝大家嘅抬舉，係多謝。OK， 好，咁啊約定下一集再見大家啦。OK， 今日咧就係咧與我神孫咧同埋咧梁師好，多謝大家支持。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